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Flora， 咁今日咧就會由我嚟同大家詳細介紹 Bravia XR OLED 電視 A95K。咁科技發展日新月異啦，電視面板技術咧亦都不斷提升，畫面亦都越嚟越逼真。咁今年最新推出嘅 Bravia XR OLED 電視 A95K 咧，就係 Sony 首部採用最新 QD OLED 技術嘅認知智能電視，為大家喺聲畫質素上面咧帶嚟唔少嘅突破。處理器可以話係一部電視嘅靈魂。A95K 內置新一代嘅認知智能處理器 Cognitive Processor XR， 喺深度感同埋色彩處理上面咧都有住重大嘅提升。認知智能處理器咧可以了解到人類大腦嘅運作啦，以人類嘅感知角度為用家帶嚟最真實自然嘅沉浸式影音體驗。A95K 採用最新嘅 QD OLED 面板，配合新一代 Bravia XR 電視系列特有嘅 XR Triluminos Max 技術，極致嘅光暗同色彩對比，為你呈現 Sony OLED 電視有史以嚟最上乘嘅影像質素。咁無論喺電視節目啊、電影啊、劇集啊、體育抑或係遊戲方面咧，用家都可以享受到最真實奪目嘅色彩。咁透過 XR Triluminos Max， 用家就可以更加巨細無遺咁樣欣賞畫面每一個細節，即使係鮮豔嘅花啦，或者係布料嘅質感，都可以用最明亮、生動同埋自然嘅顏色呈現喺用家眼前。咁除咗喺畫面質素之外咧，A95K 喺聲音處理上面亦都更加完善。為咗令到用家咧可以更加感受到親歷其境嘅影院級聲音體驗咧，A95K 升級嘅 Acoustic Surface Audio Plus 將成個 OLED 屏幕變成多聲道揚聲器，令到聲畫更加完美合一，音效更加立體。A95K 更加隨機附送最新推出嘅 Bravia Cam， 令到聲畫呈現同埋操作上面咧都更加之人性化。Bravia Cam 可以分析到用家身處嘅環境啦同埋位置，從而調整電視嘅聲畫設置，令到用家可以獲得最佳嘅觀看體驗。而用家咧仲可以透過 Bravia Cam 體驗到更加多嶄新嘅功能，包括手勢控制啦、視像通話等等。咁喺唔用嘅時候咧，淨係需要將個鏡頭蓋冚好就可以啦，操作非常之簡單方便。咁喺外形設計上面咧，A95K 嘅設計咧亦都平衡咗美學同埋實用性。咁 A95K 繼續沿用翻 Sony 獨有嘅 One Slate 設計，令到熒幕咧裝嵌喺特製嘅 Flush Surface 邊框上面，做到一體成型，減少咗不必要嘅組件。咁用家喺睇電視嘅時候，就唔使俾多餘嘅配件分散到注意力，可以完全沉浸喺優質嘅聲畫之中。咁 One Slate 咧，亦都可以為用家提供唔同嘅擺放選擇，除咗可以調節角度之外咧，更加有適合裝嵌喺牆壁嘅 Wall Fit 設置。咁除此之外咧 ，Bravia 智能電視 A95K 亦都搭載咗唔少方便嘅功能，就好似最新嘅 Bravia XR 電視系列附設 Sony 自家影視應用程式 Bravia Core， 方便翻用家觀賞更加多嘅電影。用家可以喺幾百部最新上映嘅電影同埋經典巨作入面兌換10套嚟睇，仲可以訂閱一系列精彩嘅電影，享受長達2年無限電影串流。Bravia XR 電視系列咧，仲可以配合埋 Sony A9 家庭影院系統使用，令到你嘅電視可以搖身一變成中置揚聲器，帶嚟極致嘅沉浸式影院級音效體驗。咁今次嘅介紹就講到嚟呢度啦，拜拜。